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煮嘅係番茄炆肋排，材料有番茄3個、肋排1磅、冰糖1粒、鹽、生抽、老抽各半湯羹。首先個真空壺用滾水熱咗佢，熱咗佢之後，啲排骨我哋用鹽醃佢10分鐘，醃完10分鐘之後清洗乾淨，揸乾淨啲血水。肋排我哋用生抽、老抽醃佢。番茄我哋開半用去咗個白心。我哋熱個鑊，熱完鑊關火落油。落完油之後，我哋將嗰啲肋排煎，用中火煎完之後反轉佢，先至較細火煎。較完細火煎，煎至兩面金黃成起。成起之後抹乾淨個鑊，抹乾淨個鑊之後，我哋落油，我哋同樣又係落番茄嘅時候，我哋用中火煮滾之後關細火，煮番茄要一段時間㗎，煮到番茄有稍為軟身，就落嚿冰糖，落少少水，煮溶粒冰糖之後，落啲鹽落啲番茄度，煮溶咗佢之後，落啲肋排，我哋又係用中火煮滾之後關細火，我哋蓋上鑊蓋，燜煮佢10分鐘。燜煮完10分鐘之後，我哋呢個肋排番茄又放入個真空壺度，我哋就燜煮佢，燜煮到我哋食用嘅時候就取出嚟，我哋就將佢放入一隻鑊度，同樣係用中火煮滾佢，煮滾咗之後，我哋又關細火，同樣我哋又燜煮佢10分鐘。燜煮佢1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有一個熱辣辣、好好味嘅番茄肋排。呢個番茄肋排完成啦，我哋都幾好食㗎，啲肉腍腍滑滑，可以送飯啦、送麵啦、意粉啦、米粉啦，自己中意送乜就送乜㗎啦，可以。大家有興趣不如試下啦，拜拜。